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咧？記得無線呢個少女組合 Aftercast 咧，咁啊當然啦，大家如果有印象嘅話，都知道咧，Gigi 嚴明熙咧都係入邊嘅一份子。當然啦，佢而家就獨立發展咗。咁我哋又睇翻咧另外三位而家個情況。大家好，呢度係娛樂花生堂，我係 YM 工作室嘅阿佬，祝願大家咧主祝福你哋啊！咁首先咧講翻咧，而家原來即係無線最重用 Aftercast 咧，可以叫做咁講啦，係呢個 Chantel 姚焯菲啊。根據東方 On Doc CC 嘅報導啊，姚焯菲嘅 Chantel 咧19歲啫嘛，咁啊讀完結束咗咧大學學期試之後咧，就翻咗嚟香港，咁啊攞咗3個月呢個所謂悠長假期咧，就冇荒廢到咧佢嘅時間，就搏殺演藝事業。咁啊，據知咧佢本身咧就美國讀書嘅時候咧，已經係秘密咧錄咗啲新歌同埋拍攝咗 MV 啦。咁啊，日前咧更加喺社交媒體咧分享首播嘅新歌，歌名咧叫《想飛之內心獨白》嘅 MV 花絮同埋宣傳照。咁啊嚟緊咧亦都喺無線年度大型節目《萬眾同心公益金》咧首度咧獻唱呢首新歌。咁啊擺明咧就係無線咧非常之重用阿 Chantel 咧阿姚焯菲嘅。咁亦都咧話佢咧會喺今年2026年嘅7月底咧會踏上咧旺角麥花臣嘅舞台啊，舉行咧入行5年嚟第一次一個人嘅單飛演唱會。咁啊 Chantel 嘅歌迷會咧亦都準備好咧連串嘅應援表演，為佢咧新歌造勢，包括大型廣告版同埋印製咧相關應援物，亦都喺網上集資。咁啊亦都會舉行咧200人嘅 fans meeting。不過 Chantel 咧今次由以往嘅星級酒店咧移師到去啲 party room，務求咧可以同佢嘅 fans， 即係佢哋嘅小飛象咧，就做一個近距離啲嘅見面。好啦，咁啊至於咧Yumi 啦，鍾柔美啦，鍾柔美咧不嬲咧都係呢個形象都係時浮時沉嘅，咁啊將會以嘉賓身份咧去參加咧姚焯菲呢個活動嘅。小飛象咧對於 Yumi 嘅現身咧都大感意外，因為咧佢之前參加 Chantel 嘅歌迷會之後咧冇幾耐就冇再出現過啦。去年8月嘅聚會亦都唔見蹤影。當時咧淨係有覺得咧同 Chantel 感情好好嘅潘靜文啦、同門嘅林志樂啦、黃奕芬啦同埋蔡海穎咧到場。咁有指咧 Yumi 今次再蒲頭咧，因為咧 Chantel 咧念及咧呢個姊妹情想幫佢咧製造啲曝光，所以 Chantel 咧就出手幫佢嘅啫。其實咧 Yumi 咧就即係自己浪費咗機會，因為 Chantel 本身都係讀緊書嘅，咁其實咧就好多時間都唔得閒嘅。咁基本上咧 Yumi 就其實可以俾公司即係力捧嘅。咁啊亦都咧其實無線咧對佢不俗嘅。舊年咧萬千星輝賀台慶咧已經安排咗佢同門歌手咧即係跳唱，亦都俾佢拍好多戲。咁但係咧佢自己連翻一啲偽 A0啊、啲親密照啊、態度差啊、講大話負面新聞咧，令到佢咧雖然而家都叫放生佢，但係咧佢都係半浮不起咁嘅狀態。咁同埋咧網民咧就方面咧就唔係好賣賬，覺得佢呢個洗底咧徹底失敗。咁最敗筆咧就 Yumi 近日咧又重蹈覆轍，自己咧喺社交平台咧就分享佢遊日本嘅旅行相。咁啊點解有問題咧？就係之前咧已經話無線咧要求統一管理藝人嘅社交賬號嗱，同唔同意一件事，但係公司有規定，大家就要遵守啦。咁啊以免咧佢哋發布一啲敏感言論，引發公關災難，保障咧整體嘅形象同埋藝人咧向外接觸嘅機會，咁都啱嘅。但係 Yumi 咧，鍾柔美明知道呢個規例咧都明知故犯，喺敏感時期咧同公司嘅大方向咧背道而馳，令到高層咧真係可能心淡。咁有傳咧佢嘅商業活動表演咧，包括日前跟林志樂喺大埔區嘅商演咧，一律要低調處理。另外咧，日前咧無線旗下過百藝人出席節目巡禮啊，Yumi 影大合照嘅時候咧就俾安排咧
企到最頂啊，最上排嘅死角位。而佢有份參演嘅劇集咧，非常日誌2咧，亦都即將播映啦。好多海報咧都唔見佢蹤影，連宣傳片咧只得個拜拜啦咁嘅鏡頭，真係叫好過冇啦嚇。咁啊，暫時咧好似未有新工作，難怪咧佢自己日日爭取自我曝光。咁但係咧，你越曝光咧，就可能咧相對咧會出現反效果，即係高層係咪會滿意你咁樣做法咧？我覺得就未必咯。亦都講下 Aftercast 嘅成員詹天文啦、Wendy 啦，雖然有機會推出新歌，而且比阿 Chantel 更加早咧已經喺花生舉行佢嘅歌唱噶啦，但係有傳咧要加簽合約咧先可以獲得呢啲機會喎。跟傳咧，詹天文啦同埋阿鍾柔美嘅出 show 價咧係要比阿 Chantel 咧平20% 咁多。Chantel 咧去年首演嘅13場舞台劇咧為無線賺咗成6位數，即係10萬以上。所以咧，就算佢繼續嚟港星樂咧，仍係無線嘅力捧首選。咁但係我覺得詹天文即係上次喺林敏聰個即係同林敏聰頒獎禮嗰度咧，都係非常之咧領獎嗰度咧都係非常之顯得真性情，我都覺得都幾特別。咁亦都要交代翻啦，星夢出身嘅樂壇小天后 Gigi 嚴明熙嘅情況，咁啊出席咗咧湖南長沙舉辦嘅草莓音樂會，憑佢穩健嘅台風同震撼嘅唱功咧，俘虜咗大批嘅觀眾，進一步咧幫佢打開咗內地嘅市場。咁佢亦都會登上咧歌手2026嘅音樂節目，以坐鎮嘉賓身份咧夥拍台灣實力歌手周興哲。佢哋會合唱經典歌曲《顏色》。Gigi 亦都喺社交平台咧轉發官方照咧去造勢，約定觀眾咧不見不散啦，瞬間引發咧全網嘅熱話，令一眾粉絲咧即係非常之期待啊！咁啊，大家點都好咧，喺追隨 fans 即係作為一個 fans 都好咧，都即係同呢個artist 一齊成長啦。咁啊，祝願咧大家可以有一個生活健康愉快嘅生活喺度咧。再次多謝大家，呢度係娛樂花生堂，我係阿佬，中意嘅話記得訂閱，俾翻個 like， 同埋撳翻個鐘仔，可以分享俾其他人知。多謝晒大家，下條片再見，拜拜。